喂，仲幫拖？我頭，我係個女人仔嚟啫，你要恰就恰咯。不過當年坤叔嘅頭馬飲大咗，兜頭劈我一刀，俾我立住兩條嘢，從西貢街斬到佢落公眾四方街。有邊個唔識我雙刀火雞？阿姐12歲出嚟廟街碌，乜嘢風浪未見過啊？你睇下你帶啲咁嘅二打碌嚟踩我嘅牆，你嚇鬼咩？火雞，你講咩啊？我要踩你嘅牆，肯定唔止咁少人。我嚟係話聲俾你聽，以後瀨尿蝦跟我。你話跟就跟啊？你估你天王老祖咩？牛丸單嘢仲未同你計啊？咁講法，食屎都得啦。總之牛丸各有各做，瀨尿蝦我包你做。咁唔使講規矩啦。我而家就係同你講規矩。總之細細綠綠，大家傾點佢。好，就同你細細綠綠，你哋食我哋綠。唔係啊嘛，我撞聾啊，不如9-1，你我9，你一。唔好喐啊，騙你哋噶。哎呀，我俾晒啲瀨尿蝦你，你要點啫？你識整咩？我哋唔識，你哋識咩？我哋堅記嘅瀨尿椒鹽瀨尿蝦，不嬲都賣到出晒位嘅，仲有辣椒同淮鹽嘅比例啱啱好，鍋油晚晚都換，奉旨冇油煙味，火爐啊十足，連啲蝦殼都炸到波波脆啊！咁個搞法就冇咗瀨尿蝦嘅鮮味啦。邊個喺度阿支阿左啊？總之我哋不出瀨尿蝦，鮮味十足，白出去整翻你哋一撇屎嘅牛丸啦！你哋牛丸搞唔掂，想拉埋我哋瀨尿蝦啫啩？你哋你唔做牛丸，我哋做埋，俾張好牌你都唔識上。爭咩啊？兩樣溝埋變咗瀨尿牛丸扮。爭咩啊？兩樣溝埋變咗瀨尿牛丸一扮。邊個？邊個答啲？邊個答啲？阿大阿大講緊嘢，喺度講緊嘢，邊個夠膽插嘴？唔好變我哋靚，係你哋靚講唔得啊！我哋靚都好有家教，肯定唔係佢哋講，係咩？